大家好，我係 Winnie 啊，又嚟咗東莞啦，介紹一間新嘅酒店，2025年先開嘅華偉國際酒店。我今日住嘅係1028號房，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。好，OK， 入到嚟，一個直身鏡啦，跟住一個開放式嘅衣櫃啦。跟住有呢個係沖涼墊住地下嘅，冇跣親嘅墊啦。有一個美的嘅浴室房 ，OK。跟住好大啊間房，個 toilet 都超大啊 toilet。跟住洗手盆啦、洗手液啦、番梘啦，應有嘅設備都有啦。好啦，沖涼房，手揸花灑、頭灑，呢個頭灑幾好喎，幾嚿高喎。好，沐浴露、護髮素、洗頭水，有品牌嘅洗頭水嚇。OK， 行出嚟睇下先。好啦，呢間房呢個位置所謂嘅一個水吧，呢個茶壺幾可愛，有2樽水啦。但係下邊呢係冇雪櫃㗎，唔使雪嘢飲啦。好啦，間房有小度，小度你好嗎？冇答我喎，小度都冇答我喎，壞咗可能。好，呢間係大床房，咁有張大梳化啦，跟住出邊貨櫃車場對面民居，但係好多宵夜食肆都 OK 嘅。呢邊都係民居，係啦，好，有張所謂嘅書台啦，有張凳啦，俾你睇電視又好，食嘢又好。呢個電視真係大啦，哇！大過中山國際晉景酒店其他酒店嘅電視好多，超過40吋，我諗50幾60吋都有呢個超大電視。好啦，係咪好大呢間房？我轉一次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呢間房今日嘅價錢 Trip.com 係268蚊，但係我今日就係跟寧華旅遊過嚟，因為好耐未跟過佢哋嘅團，都想試下佢哋嘅團有冇唔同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咁 share 多啲俾朋友，訂閱多啲，點讚多啲，咁我就拍多啲片俾大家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